睇開波、踢開波朋友成日都笑我捧一隊唔會攞冠軍嘅球隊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人專一啊嘛，所以每個禮拜睇波踢波依然都係我生活嘅日常。有時有啲重點賽事啊，仲會約埋乜朋友一齊飲啤酒一齊睇添。啲好睇嘅賽事成日都係凌晨時分先開波，喂，捱到咁夜個口實痕嘅，食宵夜係梗㗎啦，所以每個禮拜睇波食宵夜係一定會發生嘅。睇落我就可以食極都唔肥，但係原來瘦人先恐怖啊！啲肥積晒喺個肝度啊！我諗我個肝都開始肥啦，成日都包包滯滯咁，照鏡面色好似暗喎，做啲口氣添。之前踢波嗰陣咧就同優 Sir 吹水，原來佢都有肥肝，佢係推介我食健肝寶。原來健肝寶喺廣波界好出名嘅喎，而家就係英國波季尾嘅月份啦，個個廣波佬啊都日日拍健肝寶嘅。之所以個個都食佢，因為佢啲成分係專門針對肥肝，所以好多人食咗都減到。我自己食完之後咧，覺得個人精神咗啦，面色好咗啦，冇啲口苦口臭啦。雖然我就係未 check 過肝嘅，但係感覺上食完之後冇咗嗰種飽飽滯滯嘅感覺啊，都夠開心啦。英國波完咗，去到暑假又有乜乜球會杯，睇波邊有季尾㗎？全年都要睇波㗎啦，所以全年都要 keep 住食健肝寶，我個肝唔會肥落去㗎。